Hello 咁多位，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試膽機。其實我聽咗個名好耐㗎啦，而且用家嘅口碑都幾好，都係一個抵買高性價比嘅合併式膽機嚟㗎。我睇睇個價錢幾萬蚊，如果幾萬蚊都係高性價比嘅話，咁應該有啲睇頭喎。今集同大家睇睇。Hello 咁多位，大家好，我係國人，歡迎嚟到 FIFA3.com。今日同大家實試嘅產品咧就係荷蘭 Prima Luna 嘅旗艦合併式膽機 Evo 400。咁正式介紹之前提提大家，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嘅影音器材產品測試、影音教學同埋市場最新資訊咧，記得免費訂閱我哋 FIFA3.com 嘅 YouTube Channel， 記得撳埋頻道隔離嘅鐘仔，我哋有新片咧，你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㗎啦。好，咁我哋開箱先啦。淨重咧係31公斤。膽機有遙控器，鋁金屬製造嘅遙控器啦。哇，咦，冇得落手喎，拎重嘢咧冇得搞，一定要戴呢啲手套，個 grip 好啲，又唔係真係好重，戴喺晒牛度。實物係俾我睇上靚喎，我唔知可唔可以影到出嚟啦嗰個感覺。咁就開咗啦，咁剩翻下面個底就係一條電源線同埋幾對棉質手襪啦。開完。She may be the beauty or the beast, maybe the好，我哋睇睇機背啊。咁首先右邊 IC 電源插230V，Fuse 係 1.6A Slow Bow， 跟住中間呢度有5組立體聲模擬輸入單端嘅，然之後咧呢度有個 Tape Out， 同埋有2組 Subwoofer Out， 咁就可以俾大家玩 2.1 2.2 都得。另外呢度仲有一組 AV Bypass。呢部雖然係膽機，但係佢係有齊晒新一代寫機都一樣有個功能啊。然之後咧左右兩邊就係喇叭嘅 Biting Post， 分開4鵪同埋8鵪。咁你跟翻你喇叭嘅壓定阻抗嚟到駁就得㗎啦。好，就係咁簡單。機嘅左手邊側邊咧開關掣啦，機嘅右手邊咧左邊嗰個好簡單啦。part 上面咧就係喇叭 Loudspeaker，part 下邊咧就係 Headphone 耳機輸出。另外嗰個就係 Bias Switch， 分別係 High Bias 同埋 Low Bias。Wake the morning in a stranger's coat, but no one would be. It's hard for us both that I feeling sure some would say. 佢每個膽咧都包晒呢啲保護罩嘅喎，我驚掹下連啲膽都掹出嚟咯。OK， 使唔使咁緊身啊？真係8支廠方訂製嘅 EL34， 喂，扶翻穩佢先。咁除咗有8支 EL34 之外咧，亦都有6支12AU7。順帶一提咧，有啲人換膽咧係就咁攞隻手去換嘅。咁有人話冇所謂，有人話有問題啦嚇。但係我而家要處理膽嘅話咧，咁我都會戴翻個呢啲咁樣嘅棉質手套。主要咧就唔想手上面嗰啲油脂掂到個膽啫，個保護罩就係咁啦。咁好老實講，即係其實咧呢個保護罩我都覺得幾靚嘅。咁都係嗰句，如果你屋企有小動物有小朋友嘅話，喂，老虎喺都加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玩膽機嘅你，其實平時你會唔會落個保護罩嘅咧？落咗個保護罩係幫到個散熱定係阻住個散熱咧？留言話翻俾我聽。Prima Luna 咧品牌就係位於荷蘭啦。今次我實試嘅 Evo 400咧就係系內旗艦嘅合併式擴音機啊。
真真正正膽機嚟嘅。機身咧就係全鋼材5層焗漆，所以喺燈光照射之下其實有少少立體感。左右聲道咧就用4支 EL34嘅真空管，前面咧係用6支12 AU7嘅真空管啦，當中2支係前級用，4支咧係驅動管。持續功率方面 ，Trial 3極模式嗰陣時係38瓦 ，Ultra Linear 超線性5極模式咧可以上到70瓦嘅。咁啊拆機殼睇睇機入邊啦，其實就開晒底嘅螺絲就開到噶啦，一般膽機都係咁。呢度有寫喎 ，Engineered in Europe, Made in PRC。OK， 好，咁我哋開咗佢啦。膽機最緊要咩啊？人工搭棚，機入邊嘅信號線材咧係由一間瑞士廠提供嘅鍍銀純銅線嚟嘅。變壓器方面咧有環牛同埋 EI 牛，每隻火牛咧都係完全密封嘅。另外呢一部機嘅招牌設計咧就係叫做 Adaptive Auto Bias 自動偏壓系統啊，就係每支功率管咧都有獨立實時嘅監控線路，自動保持喺線性區域啊。即係話你唔單止唔使自己調偏壓啊，而且偏壓可以根據翻你播放嘅音量啊、接駁嘅喇叭實時調整啊。繼電器咧係用日本 Takamisawa 靚啲嘅 relay， 減少串音情況，背景亦都會靜啲嘅。咁電容方面咧會見到有 Nichicom 嘅發燒級電解電容啦，前級咧就用上 Durage 鋁箔電容啦。咁喺信號路徑上面見到嗰啲粉紅色電阻咧，其實係日本 Hetman 生產嘅音響級電阻嚟嘅，低噪音，線性靚啦。音量旋鈕咧就係用日本 Apps Blue Violet 有摩打驅動嘅無段式碳膜電阻音量。呢部膽機除咗 EL34 之外咧，仲可以換 KT88、KT120、KT150 等等嘅強放管啊。換膽之後咧，喺機右邊咧將偏壓轉到去 High Bias 咧就搞掂噶啦，非常簡單。咁啊機身嘅尺寸咧就如圖所示啦，正重係31公斤。哇！好啦，咁而家就炸咗佢半個鐘頭啦，用5極。咁啊，大家見到個溫度咯，室溫咧而家係23度。咁大家見到個膽咧係170度啊，最熱嗰支。所以點解話用膽機你唔好掂隻膽咧，真係可以辣損手噶。但係其他嘅操作溫度咧就唔會好高嘅啫，放心啊。嗱，火牛而家35、34度嘅咋。咁機嘅面板咧嗱都係33、34度嘅啫，係膽熱嘅啫。好，咁啊而家就錄音。咁啊夾嘅喇叭咧就係丹麥 Audio Vector 嘅 R3豪華版。Wooden Core 咧就係 Rogner 嘅 Wavelight Server。解碼咧就係 Wise 嘅 Helios， 咁直接咧就係 RCA 線駁落去 Prima Luna 嗰度放大啦。Somebody else. Oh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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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h. 呢部機咧有個非常之好嘅優點，就係佢嘅遙控係全功能嘅。咩叫全功能呢？膽機嘅音量你可以用遙控控制。好正常啊，好多都有啦。呢個膽機嘅唔同輸入你都可以用遙控控制。喂，咁都未算喎。呢部膽機3極定係5極，你都可以用遙控控制。你想聽超線性嘅，撳個掣就搞掂啦。我覺得呢一樣嘢真係 very good 啊。轉咗推第二對喇叭就係推 ATC 嘅 SM19啦。咁點解呢？因為 ATC 除咗 current，膽機都幾啱夾嘅。為何離別了，卻願再相？何謂愛？其實最愛只有逝。好，以下係3極嘅播放。愛過半天，仍然懷念離別以後。跟住就係超線性啦。愛過半天，仍然懷念離別以後。又係3極啦，留意下鼓聲。只真我一生，痛快愛一次，除掉你。超線性，你中意邊個多啲咧？只真我一生，痛快愛一次，除掉你。好，咁啊講下個聲啦。呢一部膽機推動2對喇叭 Audio Vector 嘅 R3老頂版。咁因為嗰對喇叭個靈敏度好高啊，咁所以其實 EL34擺落去咧
就好輕鬆，個音量都唔使開好大，已經夠聲。留意翻咧，佢係用氣動高音啊，夾落呢一部膽機度咧，響3極嘅情況之下，個背景依然都係幾靜。另外一對夾配嘅喇叭咧就係 ATC SM19啦，咁 ATC 對擴音機要求就高啲啦，佢仲要係2路2單元書架密封雙設計啊，用超線性聽咧有成70瓦喎，夾配出嚟咧，我覺得佢嘅收放相當之唔錯。當然做唔到大功率膽嘅嗰種動態啦，嗰種埋身啦。但係頭先錄音我都播咗好多，都要啲低頻控制力嘅選段啦。我覺得佢嘅表現真係非常之唔錯。咁音色平衡度方面呢，呢部膽機呢個聲音唔係話一般嘅膽機，大家印象中嘅嗰種口聲啊、慢啊、朦朦地啊，唔係嗰種嘅。因為佢嘅控制力都比較高，同埋背景比較靜，其實出嚟嘅聲音反而係比較生猛啲，速度快啲。咁但係膽機要俾你嘅音樂感，佢都依然做得到啊！真正嘅膽機就係膽機聲，唔會變咗原子粒機咁聲。我讚咗佢咁耐，咁佢有啲咩不足嘅地方呢？我每次做實試呢，我都會講少少產品嘅不足嘅地方，因為呢個世界冇完美嘅產品啦，希望各界明白啦。嗱，好老實呢一部機呢，其實講功能，大家都見到噶啦，佢係乜嘢都有嘅，應有盡有噶啦。講聲音呢，我覺得佢好啱大部分嘅用家聽，所以要揾佢嘅不足呢，我就只能夾硬少少咁講。例如話佢賣到呢個價位，佢可唔可以俾一組平衡輸入俾我哋呢？另外就係佢有超低音輸出，咁佢會唔會俾我哋去調校下分頻點，可唔可以自己獨立調校呢？如果連呢啲嘢都做埋呢，就真係作為一個用家都冇咩可以投訴啦。咁呢部機啱啲咩人呢？就係想買一部靚音樂感嘅膽機，特別係你用緊嘅信源呢係好數碼味硬聲少少嘅，咁啊想用個膽機嚟到調味中和一下。但係又唔想個膽機太過慢啊，太過立嗰啲聲，好似食咗豬油膏咁樣，都想聽翻啲刺激嘢，聽下啲爽嘢嘅。手上個喇叭有少少難推，同一時間你又要玩埋 AV bypass， 要有一部原子粒機咁樣嘅功能啊，仲要唔使自己校偏壓，第日想換膽換第二款膽都係就咁換就得，乜嘢都同你搞掂晒。嗱，如果你係貪心到咁嘅話呢，咁呢部機就應該可以滿足到你嘅要求啦。好啦，實試嚟到呢度啦，有興趣嘅朋友咧，記得喺本片說明欄裏面咧睇睇賣幾多錢，同埋邊度有得試聽啦。今集嘅 review 咧就嚟到呢度為止啦。咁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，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。訂閱咗之後記得撳着 channel 隔籬嘅鐘仔，有新片出嚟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。除咗今部機之外咧，我哋最近都成日試唔同嘅器材嘅。咁呢部啱唔啱你睇咧？啱睇可以睇埋佢啦。咁今集嚟到呢度為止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